後，總有着遺留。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誰終沒說話仍能講，有誰偽裝？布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你與我半生所做天會看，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船艙揾到個碎片，採集到嘅 DNA 樣本太少，無法比對。不過碎片同一套死者嘅水晶酒杯成分一樣。我叫咗你唔好再提相上啊，死得人㗎！你唔殺人，咪冇人死咯。12號佢哋聲稱喺海旁餐廳影嗰張相，亦都係案發嗰日，但係嗰日根本未有呢個 version 2.2嘅 app。即係話殷紅同埋何志耀都講緊大話。係時候請晒佢哋翻嚟。Yes sir。有浮屍。之前問嗰啲伙計，有人放狗經過呢度，發現呢條女屍衝咗上碼頭嘅樓梯嗰度。水鬼隊搜查完之後，發現咗呢一個入邊有磚頭嘅尼龍袋。嗱，聽住啦，呢度唔算偏僻，盡量刮下睇下附近有冇目擊證人啦。Yes sir。後腦左邊有傷口，傷口唔算深，有乾咗嘅血跡，係生前傷。有紫紅色屍斑，屍根完全活解。眼球有點撞出血，嘴唇緊閉，四肢都有掙扎過嘅痕跡。初步估計係窒息致死，死亡時間係大概3至4日前，但係要詳細驗屍先至可以確定。你點睇啊？真空袋上面有好多雜質，要清理乾淨，再拉開個袋先可以查到更多。呢個真空袋入面都係一個案發現場，我唔想破壞裡面嘅證據。我有一個提議，將呢一個案發現場搬到去我解剖室，我同法證聯手同步進行驗屍同採證。請緊 Dr. Man 驗屍，大家要盡快採證，唔好放過喺真空袋入面嘅所有證據。係，高 Sir。
為勒殺造成頸部血管內壓急升，形成眼球點狀出血，鼻腔有血，頸部有瘀痕，右肩關節脱位，右手手腕有指痕，右手二頭肌有瘀痕，同頸部瘀痕吻合。即係佢俾自己嘅手臂勒住條頸。有可能兇手喺後邊拉住死者右手臂，扯甩右肩胛，再用右前臂壓住死者條頸。係游水嘅所技，兇手好可能係識游水。Ocean， 溫帶臭蟲，即係床蝨。個肚咁脹，似係吸飽血先死，話唔定佢吸過兇手嘅血。一有結果，即刻 report 俾我。係，高 Sir。由死者頸部瘀痕同肺部瘀點嚟睇，可以確定係被勒頸窒息致死。喺佢身上亦揾唔到任何身份證明文件，暫時確定唔到身份。根據死者齒尖嘅磨平程度，再加上咬合面中央出現凹陷，估計死者年齡係大概24至30歲左右。喺海邊揾到個穿咗窿嘅尼龍袋，裡面裝咗好多磚頭同海草，品種係同真空袋上邊嘅一樣。兇手怕喺運送期間傳出屍臭，所以將死者封入真空袋，再收入尼龍袋運走棄屍，想佢沉屍大海。封得咁密，唔係個尼龍袋穿咗，隨時冇人發現到。但係亦都好彩，佢將條屍放入真空袋，條屍先至可以保存得咁完整。高 Sir，驗個床蝨入邊嘅血，B 型係 A 加。最後一對驗色體係 XY，證實係男性嘅血液。至少知道啲血唔係死者，但都唔可以肯定兇手係男人。床蝨唔一定咁啱吸到兇手嘅血，要知道真相，就要先知道死者嘅身份。阿 Sir， 我女失蹤咗幾日啦，佢部手機仲留咗屋企，佢不嬲都好有交代，唔會話無端端有幾日都唔見人嘅。我驚佢有事啊！趙生，你冷靜啲。如果你要揾失蹤親人嘅話，失蹤人口調查組可以幫到你。唔係啊，上次阿 Sir 嚟揾我哋太子爺嗰陣，佢話有乜事嚟揾佢啊嘛。咁我懷疑佢兩公婆同我女失蹤有關啊。你個女叫咩名？佢幾多歲？我女叫趙潔如，27歲，長頭髮，溜溜瘦瘦㗎。有冇佢近照？有啊。嗱，阿 Sir， 我女唔係有咩事啊嘛？前幾日我哋喺碼頭揾到條無名女屍，好有可能係你個女。紅姐，唔走得住啊！我見到樓下仲有好多記者，你等多陣添啊！等，仲要等幾耐啊？班狗仔可以捕成個禮拜都唔走㗎。我唔理，今日衝，我都要衝出去。喂，嚟啊！我話時話，你踢爆殷紅做假慈善單嘢咁爆咧，仲有冇啲咩猛料炸喺袋啊？我寫出嚟講笑，你咪知咯。咁呢單嘢有冇咩 follow up 俾我哋搏下料先？係啦。有就唔使同你哋一齊仆佢等搏咪啦。喂，紅姐，喂，紅姐，紅姐，假慈善單嘢你有咩回應啊？點解會個海外地址錯嘅？紅姐點解你咪唔見人啊？喂，紅姐，紅姐，喂，上車，上車。細篋去邊啊？去玩定避世啊？點解你仲喺度嘅？你唔係去咗追車嘅咩？你中意戴大耳環，但係頭先個兩都冇戴。頭先嗰個應該係你助手 Susan。我趕時間，唔該你唔好阻住我。都未有車，趁呢個機會回應下你基金會嘅海外地址點解錯嘅？你係咪假慈善啊？我冇嘢回應啊！如果係假嘅，咁啲善款你用咗喺邊？會唔會攞翻啲錢出嚟幫翻啲有需要嘅人？紅姐你去邊啊？好似去好耐咁喎，紅姐。警察。阿 Sir、Madam， 你嚟得啱啦！呢個記者係咁騷擾我，仲侵犯我私隱，你哋拉佢咯。得你一個嘅，李先生咧？我唔知噃。
仲講咁多做咩？拉咗佢先啦。唔好意思，我哋要拉嗰個係你，殷紅小姐，你同李先生何志堯涉嫌妨礙司法公正，而家正式拘捕你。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除非你想講，但係所講嘢我哋要攞紙筆嚟記低，日後再為呈堂證供。呢張相你有印象㗎？有咩問題啊？問題喺呢度，張相唔係10月12號朱海川遇害嗰一日影，而係遲一日10月13號影嘅。點解要做假證據呃我哋啊？律師嚟之前，我咩問題都唔會答。出邊大塞車，你咪慢慢等。你妨礙司法公正就肯定㗎啦。如果再唔合作，只會罪加一等。係咪何志堯逼你幫佢做不在場證據？係咪佢殺死朱海川，定抑話你哋合謀殺咗佢啊？我冇殺人，唔關我事㗎。駁艇嘅蔡標承認12號何志堯有嚟過碼頭，仲俾錢租咗佢架駁艇。朱海川嘅死係咪同何志堯有關？我最初乜都唔知㗎，個衰佬連我都呃埋啊！佢話12號嗰日攞咗做慈善嗰啲錢過大海賭錢，話驚人哋知道會好麻煩。咁第二日13號就叫我同佢影張 afternoon tea 嘅相擺上網，扮係12號影嘅，等人哋以為佢喺香港，以防萬一喎。我唔係專登做不在場證據呃警方㗎，你哋信我啦！我講真㗎，我冇殺嗰個朱海川啊，我都唔識佢。我哋憑咩信你啊？咁12號我助手蘇晨放假啊嘛，我咪一個人去尖沙咀 shopping 咯。你要我點證明俾你睇啊？早知個手袋我就買咗佢，嫌咩貴啊？買咗咪有張單咯。就算朱海川死嗰時你有不在場證明，但都唔排除你一早已經知道何志堯要對付朱海川，你哋根本就係一夥嘅。唔係都唔使着草啦。着咗就殺咗人㗎啦咩？我怕人哋話我做假慈善。我唔想再俾班狗仔隊煩啦，咪行開陣，避下風頭咯。我要講嘅，唔應該講嘅都講晒啦。我幾時可以走啊？死人嘅嘢，你問翻個衰佬啦，唔好再煩我啦。就算朱海川嘅死同你無關，咁趙記如咧？個女人死咗，點會咁㗎？點解會咁？點解我女會死咗㗎？我哋喺23號發現趙記如屍體，法醫估計死咗至少3至4日。之前你懷疑趙記如嘅失蹤同何志堯兩公婆有關，點解你會咁諗？你個女同佢有咩關係？我個女，佢同何志堯一齊，都係我唔好啊！我女大學嗰幾年，我叫入嚟做暑期工，諗住攞啲工作經驗。如果我冇叫佢啊，佢就唔會遇到嗰個衰人俾佢呃啦。以為遇到真愛，咪跟住佢咯。我都勸過佢好多次，喂，唔好中個頭埋去，一定冇好下場嘅。佢就唔聽，偏偏聽個打靶仔講，最後就搬埋出去，我冇得管佢啲。殷紅知唔知道你個女同何志堯一齊？知，佢知㗎。我女話殷紅去揾我去晦氣，仲刮咗佢一巴添。佢話如果唔離開太子爺，仲有排佢受喎。所以你就懷疑何志堯同殷紅殺咗你個女？一定係個打靶仔，點會係真心嘅？方咪玩厭咗啲明星嘅 model 啊，貪新鮮。而家又玩厭咗啦，就想騙我個女，點知騙唔甩，就夾埋個女人整死我個女。我冇殺人啊！我冇殺趙潔如啊！係，我認我係有刮過佢。邊個小三唔睇俾大婆刮㗎？我咪打得佢遲咯。應該早啲刮醒佢，咪喺度發夢啊！趙潔如知道你發現咗，佢有咩講？個女人調翻轉頭叫我讓路喎。我知道係壽叔個女，我先俾錢打發佢走咋。但係個女人傻㗎，佢話同我老公係真愛，唔肯走仲叫我放手喎。佢以為自己邊個啊？壽叔生我咁嘅女，真係嘔幾啖血。趙潔如就係對李先生痴心一片，你冇佢辦法，因道成恨就殺死趙潔如。都話冇咯。男人有錢啊，梗有女人黐埋身㗎啦。一黐埋嚟我就要殺，我殺得幾多個啊？
咁11月19號至20號呢2日，你喺邊？咪匿埋屋企避記者咯。即係又冇不在場證據咯。咁多日，我點解日日都俾證據啊 Sir？ 我點講你先信啊？好，就當你講嘅係真話。一開始喺唔知情下幫何志堯做假證供，但係後尾知道要涉及人命，你冇理由唔質疑唔問清楚。而事實就係，你哋之後仲係喺一齊，一係你好愛佢，但我睇你唔似係咯。而剩低嘅就第一個可能，就係佢有同你坦白。事前你唔知嘅事，事後都一定明明白白。你要我幫嘅，需要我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我先識幫㗎。到呢個時候你仲唔講真話？你真係咁愛佢？我愛佢條命啊！好，我講邊個殺趙潔如嘅我唔知，殺朱海川嗰個就係何志堯，但係我唔係幫兇嚟㗎，同 Madam 講嘅一樣，佢係之後先對我坦白，話喺架遊艇度殺咗人。佢點解要殺朱海川？朱海川威脅佢咯。朱海川話：如果佢唔肯俾錢嘅，就爆佢當年買兇殺老爺嗰單嘢出嚟。你係話2011年何慶生俾小丑劫殺，係何志堯買兇做嘅？係。嗰班小偷殺手收咗我老公錢㗎。嗰陣老爺唔肯將盤生意交俾佢，為咗錢，佢咪連自己親生老豆都殺咯。而家何志堯喺邊？我唔知啊。16號見完佢之後，我都揾佢唔到咯，電話又唔聽，話唔定趙潔如係佢殺嘅咧。個男人同佢玩下啫嘛，佢又當真。如果纏得緊，殺咗佢有咩出奇啊？佢做得出㗎。我冇屈佢哋㗎，佢兩公婆都唔係好人，我女嘅死一定關佢哋事嘅。阿 Sir， 拉佢哋啦！你口口聲聲話佢哋係兇手，你點解咁肯定啊？因為我最後見我女嗰次，佢係同何志堯一齊。我記得嗰日係19號嘅朝頭早，我去我女屋企，我想勸佢離開嗰個男人。你聽阿爸講啦，唔好黐埋太子爺嗰度啊！我睇住佢大，睇住佢壞，佢講大話當食生菜，冇句真嘅。點解你咁傻啊？明知前面有埲牆，你都撞埋去嘅，冚到你焦頭爛額啊！阿爸，我聽你講同佢分咗手㗎啦，你唔好擔心啦。你講真嘅？我幾時有呃過你喎？你講大話！呢個係乜嘢啊嚇？又話分咗手，你都唔食煙嘅，做咩有個煙灰缸喺度啊？你學壞晒啦！對住我講大話，眼都唔眨啊！佢自己衰又好啦，做咩害埋你啫？爸，我冇同佢來往㗎啦。你個打靶仔啊嚇！做咩教壞我女啊？學好3年，學壞3日，我成擔心機湊大佢啊！而家俾你炒禍晒啦，衰人！我見佢打靶仔，有我女屋企嘅鎖匙，我咪扯晒火啦！我理得個太子爺啊！咪同佢抹面咯！如果唔係個女捉住我，俾個打靶仔走，我實唔放過去嘅。所以你懷疑你個女唔肯離開何志堯，而惹嚟殺身之禍？冇錯，啲女人妒忌咗你，有咩做唔出啊？上次警告我女又唔聽，跟住咪刮佢，之後咪殺佢咯。女人癲起上嚟，乜都做得出㗎。一定係佢害死我個女，一定係。而家我哋會正式起訴你妨礙司法公正。關於趙潔如嘅死，你依然有嫌疑，我哋會拘留你做進一步調查，你明唔明白？明白。呢一份係你頭先所講嘅口供，睇完之後冇問題就簽名啦。如果我嗰日走嗰陣，拉埋個女走，佢就唔會冇命啦。阿 Sir， 你一定要拉個衰人啊！放心，我哋會盡快處理。你個賤人！喂，你個賤人！喂，你殺埋個女，我想報仇，你話呃女俾我？停啲先，呢個差館嚟㗎。阿 Sir，
佢就係殺人兇手啊！拉佢啊！你黐線㗎！你邊隻眼見到我殺你個女啊？我女又乖又純，除咗你就邊個想去死啊？一定係你殺佢嘅，佢做鬼都唔放過你啊！呢啲全部係自己攞嚟㗎，關我鬼事啊！你唔好再亂咁話殺人啦，我告你誹謗㗎！大人小姐，等先，你唔好走啊！你唔好走啊嚇！你冇天宗冇地宗，等我點收你啊！放開我！冷靜啲，小慧，同我女報仇，血債血上。大學舊生會咧，遲啲有 gathering 喎。唔去啦，新屋嗰度好多嘢要執，有啲家私想添字啊。仲未睇啱啊，仲未信你入伙禮物添。唔使客氣啦，我一睇中咧 ，Louis 就話佢買啦。我諗 Louis 最想買嘅應該係結婚戒指。Sorry 咯，我諗佢等我自己開 clinic 咧都未等到。咁你又點啊？幾時換新屋啊？我做咩要換新屋啊？高 Sir 嗰個夠大咩？你兩個唔打算有細路啊？我都冇話要結婚，而家幾好啊！你冇理由唔明㗎。明白，結咗婚咧就要做人好老婆，好多嘢都唔做得啊嘛。但係高 Sir 真係中意細路嘅喎。我諗高 Sir 中意我多啲啦。誒，夠鐘啦，係咪有人衝咗攞位咧？我話冇，你都唔信啦。個衰妹真係次次都咁心急嘅啫。我哋到咗啦，你喺邊啊？誒，呢度啊。一早就嚟攞位，唔該晒喎。下次打電話嚟 book 台啊嘛。唔得，呢個 book 台要俾訂㗎。你哋咁忙，突然間嚟唔到，連訂都蝕埋㗎。話唔定我得閒，我早啲嚟攞台咪得咯。成日幫阿 Queen 做嘢，得閒都變唔得閒啦。我頭先 WhatsApp 咗個 menu 俾你啦，你哋 order 嗰啲餐我已經落咗單㗎啦，好快有得食。唔該晒 ，Thank you。旅行手信，多謝。你嗰份咧，我擺咗喺你屋企，你應該會中意㗎。又係花香香水，你又會估到㗎？由中學開始識你，你諗咩我唔知㗎。我係因為阿 Queen 先識你嘅，你成個人咧就好似一本打開咗嘅書咁，冇人睇唔明㗎喎。咁對朋友唔應該收收埋埋㗎嘛，坦坦白白唔好咩？好，但係要識分真同假咯，尤其是對男人啊。係喎，今次旅行有冇驚喜啊？法國喎，好浪漫㗎喎。梗係冇啦，佢跟埋啲老人團。你唔係自由行嘅咩？其實跟團都幾好啊，所有嘢都 plan 好晒，食嘢幾圍台，唔使悶啊嘛。你係怕悶㗎，我唔該你轉工啦，喺物流公司度做倉務喎，最細嗰個同事啊，做得佢阿爸。咁我冇你哋咁叻啊嘛，邊有得話人揀工㗎？而家工揀我啊！你唔好成日踩你自己啦，你知唔知你肯擘大雙眼咧？呢個世界好多選擇㗎。Dicky， 點解佢會約你食飯㗎？哦，你個 ex， 你哋唔係分咗手成年嘅啦咩？仲有聯絡㗎？話晒都拍咗4年拖啊，散咗都可以做朋友㗎。做朋友都要有要求㗎，你可唔可以將你嘅標準 set 高少少啊？佢係咪見你仲係 single， 想食回頭草咧？唔係，佢唔係嗰啲無端端會約你食飯嘅人嚟㗎。到底咩事啊？佢知道我 plan 緊去日本，可能想我幫佢帶水貨啫。你可唔可以唔好理佢啊？呢挺人淨係識得炒黃牛啊、帶水貨啊，一啲志氣都冇。你同佢拍拖4年啊，俾我啊4個鐘頭都嫌多啊！咁我眼光冇你咁好嘛。緣分咧就好似紅酒咁 ，timing 唔啱咧就點都唔會好飲嘅。慢慢揾，一定會揾到一個啱你嘅。多謝你啊！送完二拎翻屋企，仲要陪我過嚟呢度。乜唔係你想去邊，我做得到嘅，都應該陪你去嘅咩？得閒都要感受下，望下個世界，咁先有動力繼續行落去。啱嘅，唔停低望下，
又點知原來少啲光害喺香港一樣可以睇到星。但都係比唔上博都。我一次喺法國出 trip 咧，哇！成個天空都係星，我見過一次，一世都記得。我想有一日咧，喺寶都有自己嘅酒莊同埋葡萄園，一去到夜晚咧，就瞓喺花園張凳度，飲住自己 brand 嘅紅酒，再望住法國嘅天空。下個禮拜就係我6歲生日啦！如果一陣見到流星就好啦。見到會點㗎？人哋話喎，對住流星許願，個願望就會成真㗎啦。咁我都要諗定先。嚇！你生日仲有排喎，生日就要諗定練習牌咯。係喎，大妹，你會許咩願啊？唔講得㗎，講咗就唔靈㗎啦。哇！流星啊，大妹！哥哥，我哋一齊許願啦。好啊！我希望哥哥身體健康，仲有個新髮夾。而家爹你講咗出嚟啊！唔緊要，流星唔靚，仲有哥哥喺度啊嘛。哇，好靚啊！多謝哥哥。有3粒星，仲有1隻白兔。咁大妹中意白兔啊嘛？哥哥你自己整㗎？嗯，係啊。呢3粒星代表我哋3個，中間係哥哥，我同細妹喺隔離陪住你，好似而家咁。哥哥，你又許咗啲咩願啊？我個願望實現咗啦，話俾你哋知都唔怕。係咩啊？咪就係我哋一家人永遠都唔分開咯。咦，又係呢啲都冇啲新意。諗緊咩？冇啊，睇星咯。有冇聽過有一句説話？兩個真心相愛嘅人，佢哋嘅視線唔係望住對方，而係望住同一個方向。咁我哋依家咪望住同一個星空。Hi, Thomas。我哋去欣虹港嗰幾間名店攞咗 CCTV 嚟睇，證實10月12號欣虹確實去過鋪頭 shopping， 而且喺附近街嘅 CCTV 影到佢之後去咗酒店食飯，屋企門口部 CCTV 都影到佢翻屋企嘅時間。朱海川係10月12號死嘅，欣虹全日都有不在場證據。朱海川唔係佢殺嘅。至於趙潔如嘅死，欣虹佢有動機，但我哋冇確切嘅證據。但係佢做偽證妨礙司法公正呢條罪就一定要告。暫時俾佢走先啦 ，follow 住佢嘅行蹤就得㗎。Yes sir。何志堯咧，有冇佢嘅消息啊？查過出入境記錄，佢冇離開過香港，唔知匿埋喺邊。King Sir 有漁民拖網打撈到條藍絲，又係用真空袋包住，懷疑係何志堯。
死者腹部有瘀傷，眼珠有點狀出血，死因係窒息。頸骨冇裂，同趙潔如唔同，唔係勒死，係缺氧死亡。左邊前額有傷口，係被鈍器撞擊造成嘅傷口。頭骨破裂有凝血反應，係生前造成嘅非致命傷，估計係由手持嘅硬物撞擊造成。通常咁大嘅撞擊，傷口會留低空氣嘅印痕，好易睇得出。但呢個就暫時推測唔到空氣。你哋 send 翻 scanner 嘅畫面過嚟，我哋會再分析。OK，Ivan 準備解剖。高 Sir 有發現。床室同趙潔如身上揾到嘅品種一樣。睇個樣一樣吸過血。高 Sir 驗血。係高 Sir。高 Sir，啱啱驗過何志堯嘅血型係 B 加，同上次喺床室吸嘅血唔同。一陣同呢一隻做比對就會有結果。Dr. Man， 高 Sir。鑽石有冇一卡 Queen？ 交俾我。應該係1.5至2卡 D color， 切割得好精細，係66面玫瑰砌工。如果係 VVS 甚至 IF， 市值要超過30萬。何志堯開珠寶公司，死法同趙潔如一樣，都係放喺真空袋度掟落去。但係喺佢胃入面嘅呢粒鑽石，到底又係咩意思？你個賤人殺咗我女，我打死你！係咯，放開我！放開我！放開我！停啲嚟啊！你啲嘅死老嘢，想謀殺啊？殺我女，我要你條命！你邊隻眼見到我殺人啊？點解我人先告狀啊？係你嬲我老公搞你個女，所以你殺咗2個！賤人收聲啊！冷靜啲先，想坐監啊？坐監咪坐監咯！我女都死咗啦，我怕咩？阿 Sir， 你拉佢啦，一定係佢殺咗我老公㗎。係啊，早知佢出咗嚟，搏死佢打靶仔，咁我女都唔使死。你打過何志堯？嗰日喺阿女屋企，我見佢打靶仔，連個女屋企鎖匙都有，我當場火都嚟埋。你個打靶仔做咩教壞我女啊？學好3年，學壞3日，我承擔心機湊大佢啊！而家俾你叉禍晒啦，衰人！出面成間女人你唔搞，做咩搞我女啊？唔好搞咁難聽啦！我同阿月係真心相愛㗎。你呢份人講真心啊，豬乸都會上樹啊！你呃佢係真？呃？你問你個女啊，我邊個呃過佢啊？我更加拉佢上床㗎喎，係佢心甘情願走上我張床度。你唔好再講啦，阿爸你走先啦，行啊！仲有啊，你個女跟住我啊，你都係着數啊，仇叔。我着你條命啊！你走啦！你咪走啊！呢度我搞得掂㗎啦！你聽我啊，喂，報警啊！我報你冷靜啲啊！走啦！你個衰仔，兩心喺度。做咩啊你？走啦！阿月，我知啦。我走嗰陣咧，個女仲生勾勾嘅，估唔到嗰日就係我見個女最後一面。咁何志堯咧？
你咁幫佢發，你肯定佢冇事啊？嗰個咁嘅打靶仔啊，留蚊飯啫嘛！我走嗰時喺門後邊，仲聽佢埋咁叫我女幫佢止血。點解我女會死得咁慘嘅？一定係嗰個女人殺佢嘅。阿 Sir， 拉佢啦，拉佢啊！警察拉人係要講證據嘅。我知道佢都講晒啦，我真係冇咩可以再幫我女做。咁啊未必，有一樣嘢或者你可以幫到手。我哋喺何之遙嘅胃入邊揾到呢粒鑽石。你跟咗何慶生父子咁多年，有冇見過啊？喺何之遙胃入邊揾到嘅呢粒鑽石，原來同2011年中環碼頭小丑劫殺案有關。何之遙老豆被殺嗰單案又關佢事。根據趙永壽嘅口供，當年何慶生死前俾劫匪搶走嘅手提包入邊，除咗有200萬現金之外，仲有呢一批市值超過5000萬嘅走私鑽石。趙永壽話：當年知道呢一件事嘅只得佢同何慶生，而何志堯都係繼承咗遺產之後，發覺阿爸有做走私生意，於是就逼問趙永壽，先知道有呢一批鑽石。因為係走私貨，所以就算俾人搶走，都唔敢同警方講有呢批鑽石。咁多年嚟，警方知道嘅贓物就只有200萬港幣。冇錯，呢一批鑽石消失咗咁多年，直至趙永壽憑住呢粒鑽石獨特嘅車工唔係 keratin， 先至認出係當年其中一粒走私貨。66面玫瑰車工 Brilliant Rose 喺歐美地方叫做 Leo Cut， 係用58面車工做基本，增加8個切割面，加強佢嘅姿勢性同埋反射性，被稱為完美理想式車工。再加上佢嘅 clarity 係完美無瑕，見過一定印象好難忘。咁何志堯點解要吞粒鑽石落肚咧？佢可能係被逼啦，但係未夠證據，唔可以咁快下定論。雖然未有證據，但係我哋揾到同兇手相關嘅線索。我哋喺裝住何志堯屍體嘅真空袋裏面揾到一隻床蝨，經過化驗證實呢隻床蝨喺死之前所吸嘅血液同趙潔如真空袋裏面床蝨嘅血液 DNA 吻合，但係並唔屬於兩名死者。喺何志堯同埋趙潔如藏屍嘅真空袋入邊有相同品種嘅床蝨，床蝨死之前吸過同一個人嘅血，呢啲血好有可能係嚟自兇手嘅。除咗啲血，死者何志堯頭上嘅傷痕都係好重要嘅線索。根據趙永壽嘅口供，何志堯死之前係俾佢用煙灰缸剝過左額角。我哋去咗趙潔如屋企度搜證，揾到個煙灰缸，上面有清洗得唔乾淨嘅血跡，證實係何志堯。根據你哋提供嘅煙灰缸資料，我再睇翻何志堯頭上嘅傷痕，可以確定死者何志堯嘅左額角嘅傷係用唔同時間嘅2次襲擊造成。第一次煙灰缸襲擊造成外傷流血，跟住死者再俾另一件不明物品襲擊造成骨裂。呢個係咩痕跡啊？唔知取喎，冇造成致命傷，估計兇器未必好重。形狀咁怪嘅，係咩嚟？我知係咩？有可能係保溫壺上面用嚟開關嘅壺口球。我喺花店見過陳森用咗一個重身嘅保溫壺嚟飲水，上面個壺口球形狀同呢個傷係一樣。陳森咪即係當年因為中環碼頭小丑3屍命案而坐監嘅蝦條。冇錯，陳森係當年唯一嘅生還者，佢應該知道有呢批走私鑽石，甚至知道批鑽石喺邊。佢咁崇拜大佬野豬，會唔會知道何志堯殺咗野豬，想幫大佬報仇？何志堯嘅死肯定同呢批走私鑽石有關。到目前為止，同呢批鑽石有聯繫嘅就只有蝦條一個。但係蝦條啱啱先至放監嘅。已經 check 過 record， 蝦條喺10月23號出監。何志堯條屍喺11月26日衝上岸。根據解剖結果，可以斷定佢死咗至少有7日。趙永壽喺19號朝頭早見過佢，即係何志堯被殺，一定係19號。陳森絕對有足夠嘅機會殺人。高 Sir， 你有冇留意到蝦條嘅保溫壺係咩牌子、咩樣嘅？我記得個 logo 係2個一黑一白嘅人，
中間有個紅色生命圖案，寫住再生同行。揾到一個叫做再生同行協會嘅機構，係呢個 logo 冇錯。要造成死者頭上嘅傷痕，材質要有個硬度、內膽，類似雙重不鏽鋼夾層設計，配合埋 Dr. Man 嘅補充，合乎條件嘅保溫壺，總共有5個。中間黑色嗰個。認罪一樣。何志堯俾趙永壽腰灰缸剝傷之後，再俾人用保溫壺猛烈襲擊。殺死何志堯嘅真兇就係蝦條。情形像湊巧早有預謀，精算背後總有着遺漏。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誰縱沒說話仍能講，有誰偽裝？所做天會看，結局或意想不到，將報。